啱先我哋入門口嘅時候咧，發現一個小秘密啊！正常翻咯喎。至於係咩事咧，大家留翻到後邊，我哋飲完茶出去之後，再同大家拍攝下。或者有時候咧，有啲雲吞麵啊，佢會整到個湯底好勁鹼水啊！佢呢個咧幾乎我食唔到有鹼水味。啱啱咧咪就喺呢度飲茶咯，係嘛？隔離咪綠榕寺啦，好近嘅。咁啊再嚟呢度就個亭，我哋上個亭睇埋。不過亭近嚟有棵樹。真係好交關。Hello， 各位觀眾，大家早上好啊！而家咧差唔多朝頭早9點，咁咧又恢復正常生活啦。今日咧我同我老婆嚟飲早茶。咁啊，自從我哋好翻之後咧，都好耐未入嚟飲過早茶。咁啊，所以咧我哋今日就去飲好啲啊！我哋去迎賓館飲早。嗱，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咧就係解放中啦，呢度都仲算中嘅。咁啊，再往前行少少就得㗎啦。咁啊，再嚟仲有一樣嘢咧，我哋想證實一下。咁啊，話説咧，仲有幾日就通關㗎啦。咁咧喺迎賓館係有港澳大巴去坐大巴去香港嘅，咁有香港觀眾應該都唔陌生啦嚇。我哋又過去八下睇下有冇啲咩新嘅資訊可以俾到大家。咁然之後咧，我哋啱先過嚟啊，喺火車站啊，又或者係睇見東風路都好啦嚇，都係有塞車嘅情況嘅。咁正如之前所講啊，廣州人啊最緊要飲食嗰啲餐廳啊，食啊嗰啲咧已經恢復翻啦嘛。然之後咧就到塞車啦，一塞車又講明，好似最緊張嘅時候，似乎已經過咗去咯喎。呢個阿叔叔仲要交警哥哥推住佢添。非常幸運地，我哋好快就揾到位啦。咁話説大概應該係舊年5月唔係 sorry， 應該係前年5月嘅時候咧，差唔多2年啦。我曾經係自己一個人過嚟呢度飲過茶嘅。咁當時仲要係要搶位啊嚇！事實上當時要一早8點鐘入嚟搶位嘅。咁時至今日咧就稍為好啲，嗰個高峰期未到。咁第二個我哋啱先同個老婆計咗下數，原來咧中招之後好翻之後第一次飲早茶喎。自從上次開放堂食，我哋就去咗陶居飲早茶咁跟住中招就唔關陶居事㗎嚇。跟住就一路到時至今日我哋可以過嚟嘆下茶啦。嗱，我哋咧仲要揀到個窗口位，我仲記得舊年嘅時候咧，我5月份嚟嗰陣咧冇位窗邊嚇。咁然之後咧，當時迎賓館俾我最大嘅印象咧就係食物方面唔算話哇好勁啊，哇靚到爆啊，唔食唔得啊咁，但係服務非常之好，呢個係事實嚟嘅。係啊，一嚟又擺個口罩袋俾我哋裝住，咁而且咧啱先我哋入門口嘅時候咧，發現一個小秘密啊！正常翻咯喎。至於係咩事咧，大家留翻到後邊，我哋飲完茶出去之後，再同大家拍攝下。我哋落單。好，又嚟到眼花繚亂讀餐牌時間。我哋今日咧所在嘅位置叫白雲廳。咁然之後咧，佢哋嘅營業時間從朝頭早8點到晏晝4點都係飲早茶。咁茶位咧有得咁好嘅服務，梗係貴少少嘅10蚊位。咁小點咧12蚊，精點35蚊。咁就首先咧佢係一張餐單紙嘅。呢度有個點心推介喎，牛肉球上當清乾木耳浸牛肉球喎，呢個可以試試下。甚至乎下邊仲有蔓越莓壽司包，呢啲係比較新派嘅點心喎嚇。咖喱牛肉酥皮包，呢個又過癮喎嚇。椰汁一品糕，呢個可能就不必啦嚇。仲有好多譬如話紅米糕啊各種。除此之外咧，就梗係有啲傳統嘅點心啦。迎賓館鮮蝦餃，啱先我哋有諗過，不過諗到不如試下腸粉啦嚇。所以又冇叫到嘅啫。仲有好多譬如 XO 醬蒸鳳爪、XO 醬蒸鳳爪啊。平時我哋都係咩紫金醬蒸鳳爪咁啊。其實我都想食嘅。好，再嚟就馬蹄糕啦，各種糕類。老實講下價錢你同嗰啲我哋嘅咩茶點軒啊，剩係比咁價貴啲啊。好正常，唔同檔次嚟嘅呢啲係坐低慢慢嘆嘅。薩琪瑪各種又好，講下我哋食乜嘢先啊。因為首先咧，我哋想試下啲湯水嘅。第一個雲吞麵，鮮蝦雲吞麵超點。價格咧係28蚊一份。再嚟上邊整個粥食下添。
咁啊雙丸粥鐵棍淮山雙丸粥啊，啲全部打唔到包喎。特點嘅價格咧係23蚊。咁然之後啊，再點多一個牛肉球。咁啊，仲有冇有再腸粉咧？腸粉喺呢邊啊？腸粉？我唔食腸粉啊，係嘛？咁啊，再嚟喺呢度仲有啲咁樣嘅粥嘅喎。嗱，佢係嗰種類似砂鍋粥咁嘅，然之後你咪加咯，加料啊5兩啊，每煲5兩啊嘅意思係你要揀5種食物落去。咁啊，你有牛肉片啊、豬肉啊、剩啊，全部撈埋一煲等落去。咁啊，其實如果人多過嚟咧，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嚇。咁然之後咧，我哋想再食多少少有一個蛋撻。經濟喎，大點啊，18蚊一於就咁落單。哇！第一個送上嚟嘅點心咧就係新鮮熱辣嘅蛋撻啦。我好中意食佢哋啲蛋撻嘅，因為咧全部都係我要求嗰啲標準嚟嘅。咁啊，首先咧肯定係暖暖地㗎啦嚇，呢個好正常嘅。佢個皮咧係呢種好薄呢種千層皮啊，或者叫酥皮嘅。咁啊就唔同牛皮咁硬嘅，我好中意佢哋呢啲蛋撻嘅。咁然之後咧，佢 size 都唔會太細啊，試試先。係啊，仲係以前嗰種味。嗱，大家睇下，就係要追求呢種效果嘅啫，唔好影住我食過嗰隻啊。講下個味道啊，眾所周知啊，你整啲酥皮咧都係要落豬油㗎。咁佢唔算好勁啊，呢種唔係牛油皮啊嘛。呢種酥皮係要落豬油噶嘛，咁然之後咧個蛋啊，佢開得好濃嘅蛋味，甜味固然有啦，蛋味夠濃。其實識食係咪應該揸住呢個嚟食嘅咧？再講下邊個底，因為我咬過，冇必要講啦。即係唔會過老。係啊，佢唔會好老，同埋咧有啲過火啊。有啲蛋撻咧用得嗰啲油好多啊，佢下邊呢個部位咧會好多油，甚至乎硬到結塊，佢就冇呢種情況嘅。迎賓館出品就梗係very good 嘅。咁試過蛋撻應該好期待個牛肉球嚟啦。接落嚟咧唔係牛肉球，係雲吞麵啊，係呢種雲吞嚟嘅喎。都有啲似北方。似北方雲吞，上海應該係嘛？廣州雲吞。廣府雲吞唔係咁樣嘅。咁個麵咧係呢一種嘅，就唔似我哋嗰種銀絲麵啊，佢有少少攣攣地嘅。咁然之後咧，雲吞咧就夠大隻啊！你睇好鬼大隻啊！佢就唔同我哋成日去嗰啲老字號食嗰種咧，有啲真係好薄個皮咧，好容易散啊！呢個就似外省嘅雲吞，咁啊自己拔起一碗，慢慢品嚐，試試咩味道先啦。呢個就係個麵啦嚇，我好期待呢個麵啊！究竟同我哋平時食嗰啲鹼水麵有冇咩唔同咧？眾所周知啊，我好怕嗰啲鹼水麵好硬嗰種，呢種睇上去咧唔似話會好硬。確實如此，唔會好硬。咁然之後鹼水麵就肯定啦，但係又唔算好濃鹼水喎，即係佢應該係用得比較靚嚇。一人食點，我唔喺度扮專家啦，係嘛？再嚟試下隻雲吞咧，包到好似元寶咁。佢裏邊係有蝦嘅，不過咧就食起身真係好似餃子，唔似我哋好傳統喺老西關食到嗰啲雲吞嘅。咁同埋個皮咧，真係好似餃子皮。係嗱，喺度食緊雲吞嘅時候咧，呢個粥又送咗上嚟，雙丸應該係牛肉丸同埋豬肉丸啦，我估嚇。有呢種輕輕有少少菜絲喺度嘅，同埋咧個粥底幾結係嘛？不過用呢個攤一攤先，我慢慢嘆埋個雲吞麵先，幾好係佢唔似話咧，我哋平時去食嗰啲老字號咁，因為嗰啲咧有時會鹹啲嘅，有時又或者嗰啲麵咧佢會硬身啲嘅，呢個就冇，我好怕嗰啲麵咧好硬。又或者有時候咧，有啲雲吞麵啊，佢會整到個湯底好勁鹼水嘅，佢呢個咧幾乎我食唔到有鹼水味。
啱先咧送上嚟嘅時候咧，佢哋又服務員姐姐又問我哋，要唔要辣椒啊？咁唔係，我哋冇要嘅，廣府人好少食辣椒。但係咧就冇跟醋。不過我相信咧，如果你話我要醋啊，咁佢應該都係可以提供到嘅。試下條菜啊！哇，好接落嚟啊！牛肉球又到咗啦。我咧就先試過牛球，再到個粥啦嚇。因為牛肉球呢啲趁熱食好啊，賣相又唔錯喎嚇。佢係有3粒嘅，佢哋呢個點心都係以3粒為主喎嚇。咁仲有幾件呢啲應該係雲耳啊，哇，個好香啊！喺度滗緊嘅時候咧，已經聞到好香嘅味道。究竟係咩味咧？以我個鼻咁靈，我梗係聞唔到㗎啦嚇。嗰啲肉汁嘅味道啊，應該係啊。又有一條菜，睇下佢哋啲牛肉球咧開晒花嘅喎，咁應該營養熟啲係咪？咁牛肉球應該有放魚滑落去嘅嚇，我暫時未食到有陳皮味，但係咧就好彈牙，有牛肉味嘅，而且幾濃添。但係咧最過癮咧就係啖湯，哇，好鮮甜啊，仲鮮過嗰個雲吞麵嗰啲湯底喎。飲啖靚茶，啱啱食完嗰個牛肉球，嗰啲芫茜味勁到不得之了。我自己係 OK 嘅芫茜嚇，唔會話好抗拒。接落嚟試埋呢個粥啦嚇，以一個粥作為結尾。咁啱先咧，我再研究過啦，原來咧呢度咧魚蛋同埋牛肉丸嚟嘅，哇！啲粥結到啊！呢啲再擺陣咧，咁就可以變飯仔㗎啦嘛 ，BB 飯啊！因為有淮山吧，可能係好耐冇嚟過飲嘅早茶咧，終於又翻嚟啦。其實話說係咁嘅，究竟飲早茶同飲夜茶有咩唔同咧嚇？通常飲早茶咧，你係可以聽到隔離台嗰啲喺度吹水，因為佢哋唔趕時間啊嘛，佢哋會可能有啲人可能湊完個孫翻學啦，又或者係孫都唔使湊啦，或者未夠鐘買菜咁，梗係吹水啊嘛。你就飲夜茶唔同，飲夜茶好多人咧，都係匆匆而過，快快脆脆食飽就走嘅啫咁。飲早茶咧就有呢個過癮嘅地方啦。通常咧，因為我哋拍攝啊，就唔會話固定一個茶樓。如果唔係咧，你去到咧，你就會同啲茶友傾偈。今日啊，精神咗喎！琴日啊，好過癮啊嚇！食粥咧，好，我哋又食飽啦。最終埋單係103蚊。擺喺屏幕呢個位置，都係嗰句啦，服務真係好好，同埋咧好多服務員姐姐啊，佢會當到啲茶好似係朋友咁，有時會傾下偈啊，幾好啊！我好中意呢種氛圍，而唔係話冷冰冰咁食啦，唔會嘅。我哋而家就行下迎賓館呢度先。咁咧話說呢度咧。以我拍咗都2-3年影片嘅知識，記得咧呢度以前其實叫將軍府嚟嘅，咁所以隔離咧就叫將軍東，係有原因嘅。咁呢度係喺市中心嚟講咧一個比較大嘅園林式嘅酒店啦嚇，又唔叫酒店嘅飯店啦。呢度咧仲喺個角落頭度可以睇到六榕寺啊，好交關啊！係啊，環境確實真係唔錯㗎，嗰啲樹又夠年紀啊，幾老棵樹係嘛？呢個係木棉係嘛？呢度呢啲榕樹幾交關啊！即係哇，幾百年，上邊有寫，我哋過去八下，嗰度有寫，呢度有寫256年啊！256年，仲要係2022年3月，即係257年啦。依家即是。至於老婆睇緊隔離呢棵咧，就得100幾年嘅啫，就後生好多噶啦。呢棵咧係清朝嗰陣啦，呢棵咧就都係清朝嗰陣，晚清。連氣根都咁樣，好似睇緊阿凡達咁樣喎，連氣根都落到去地啊，形成根。嗱，呢棵仲交關添啊！1872年嘅木棉樹啊，150年，真係交關啊嚇！望唔到個頂嘅喎，哇！呢棵木棉樹咧，仲老過隔離呢個綠榕樓啊，綠榕樓都係50幾年嘅啫。呢棵咧170幾啊！啱先咧，我咪同大家估下嘅，就係呢個啦，港澳
中旅巴士啊，已經開翻門啦喎，跟住咧就入去睇睇就知啦。唔好啱先咧，我哋又問過工作人員姐姐啦，佢話咧咁啱今日係翻嚟第一日開工搞下衞生先，咁咧搞得衞生咧，雖然未有時間表啊，但係搞得衞生咧快㗎啦嚇，差唔多㗎啦。咁然之後咧，大家雖然未有最新消息，但係咧你係可以關注呢個微信公眾號，咁然之後咧就可以知道時間表啦。咁等佢哋重新做翻嘢啦，咁你咪可以喺迎賓館呢度坐巴士咯。咁然之後咧，仲係以前啊，我仲記得我叔咧，好似唔但買咗好鬼多票。啱先我仲問過，好似用得翻喎。咁當然啦，實際以嚟到之後人哋公司規定為準啦嚇，咁用得翻好咧。當時咧封得好急，你都冇辦法㗎啦嚇。而家用翻係好事，95蚊啦係嘛？唉，然之後我哋就喺中旅巴士後邊呢度就睇呢棵大榕樹啊，幾交關嚇！幾多年啊？1000年，我唔知有冇長啊嗰隻，大到幾交關啊嚇！呢個會唔會係算得上你喺廣州見到最老嘅榕樹咯？唔出奇喎嚇！上次我哋喺惠州見過嗰棵1000年嗰棵耐。當時我哋喺惠州見到嗰棵咧，即係話咩抗日性啊嗰棵咧，嗰棵就已經係危乎㗎啦。但係呢棵啊交關喎，哇！你睇下上邊係一棵樹，好，我哋開估睇下幾多年。又唔係咁交關啫喎，170年啫喎，我仲猛咁講話成1000年添，170年啫。嗰啲氣根咧全部落晒嚟啊！我梗係唔識啦，全部都係老婆話俾我聽嘅。好似一啲呢啲鬍鬚咁樣。根㗎啦嘛。即係佢吸空氣嗰啲養分啊咁樣樣。我哋啱啱咧咪就喺呢度飲茶咯，係嘛？隔離咪鹿茸寺啦，好近嘅。咁再嚟喺呢度就個亭，我哋係上去個亭睇埋。個亭隔離有棵樹，真係好交關喎嚇。最後咁我哋係睇埋呢個，應該可能會係成個迎賓館裏邊咧個核心啦，就係將軍亭。呢個亭咧原來喺清朝順治期間，咁即係清朝初年啦嚇，正南望啊。耿繼茂嗰啲咁似《鹿鼎記》裏邊嗰個耿精忠嗰個名啊，唔出奇㗎嚇。咁咧就喺呢度附近建立呢個正南王府。咁後尾咧就變成平南王府啦。三藩之亂之後咧，就喺呢度結將軍崖啦。原來咧同《鹿鼎記》個故仔係有關聯嘅，將軍亭勁喎，順治年間喎，不過後尾拆咗重新建高嘅啫。然之後咧呢度仲有個碑。個碑裏邊咧有咁多圍住，就肯定係古董嚟㗎啦。咁上邊呢啲字都睇得清喎，我睇到中華民國幾個字咯，最清楚就左上角啊。原來係民國嗰時民國立嘅碑，1936就唔係清朝立嘅。我哋準備嚟到嘅時候咧，又發現呢度又有一棵呢條啲樹咧，攬埋都過100年嘅，即係唔冇100年咧，佢都唔叫做可以入得到圍嘅。好，咁我哋又飲飽食醉啦，又睇完樹啦，又知道可以坐巴士去香港啦。咁咧就而家就過去隔離百靈路買少餸，跟住就翻屋企。話咁快咧，我哋又穿翻過嚟百靈路啦。咁咧，我哋就會喺呢度買少少餸咁就算噶啦。咁因為今日唔係大買而係小買，而且咁啱經過嘅啫，就真係。不過首先睇見對面西華美食店喎，已經有。我記得呢條路咧啲嘢食其實都 OK 多啊，又有蛋撻王啊，又有銀記腸粉。咁今日咧，我哋去呢個咧叫做我爭啲唔記得咗名啊！我哋今日呢個大北肉菜市場啊，係啊，呢度點解叫大北嘅？大北路好似又遠啲喎，不過唔好理佢啊！人哋中意叫咩名叫咩名啊！人哋中意叫沙縣肉菜市場都得㗎，係嘛？然之後對面咧就有啲賣下雞㗎啦，然之後餃子啦，仲有一個事情咧係好得意嘅。之前咧我咪講過話，香港嘅觀眾話，點解香港好似有錢大媽嘅？係啊，原來有錢大媽。然之後咧喺廣州，我成日見到有間
就係賣嗰啲包好嘅餃子，原來喺香港都有喎，叫咩名啊？死啊！我唔記得咗啦，都好似幾多人食嘅。好，咁我哋入去啦，我哋係第一次嚟到呢個市場嘅，咁我睇下又熱唔熱鬧啊嚇。不過咧，佢就室內呢一種嘅，呢邊就康泰喎嚇，又紅棗啊，又百合啊。其實飲咧呢啲煲湯好啊。之前咧去過有手扶梯呢啲市場咧，應該係珠江路市場係嘅。暫時睇見咧，哦嗱呢邊係蔬菜，嗱賣蔬菜又人流多啲喎嚇。不過暫時咧睇見價錢還 OK 啦，4蚊雞，青骨柳葉菜。咁你話同龍津路市場比嗰啲咁，梗係有啲差距啦。龍津路啊，剩啊嗰啲早幾日睇下，呢個就賣緊3蚊，呢度就5蚊。冬菇啊、蘑菇各種都有嘅。仲有嗰啲而家天氣開始涼啊，嗰啲大芥菜又上市咯喎嚇。不過就價錢肯定係貴啲㗎啦。嗰啲芽菜應該係以前咧，我仲喺嗰個公司做，嗰個公司喺增城㗎，成日會去嗰啲商戶、嗰啲農民嗰度買啲芽菜送俾客戶嘅，就係呢種。行到嚟呢邊又 OK 熱鬧喎，咁一方面呢度窄啲啊，呢啲係潮啲嘅，1蚊呢個就清貨價1蚊。上邊仲有呢個奶白菜，3個半 OK 喎，三水特產啊！我哋又買呢種生菜，唔係呢種奶白菜啊！呢啲煲湯啊，甜到咩咁啊！落少少蜜棗。隔離咧仲有水冬芥添啊，3蚊雞啊！呢啲又夠粗喎而且睇上去又唔算話好巢喎好似啲咁細細棵咧，煲湯好啊，煲豬骨嗰啲係嘛？煲豬骨好呢啲夠嫩啊係嘛？因為去得市場多咧，我依家都識揀嘅。怪唔得呢檔咁熱鬧，價錢 OK 喎。西洋菜3個半咋，早幾日西朗市場啊。都係平過佢啲啲咁多啫，平啊！對面呢檔亦都唔會執輸㗎啦，冇理由望住你好生意啊嘛。所以咧一平就家都平，係有道理嘅。所以呢度又特別熱鬧咯。好似呢邊我係西洋菜3蚊，呢個白通菜而家白通菜咁貴啊8蚊啊，油麥菜3款，因為我好中意呢種市場啊嗰個價錢牌幾大個係嘛？咁樣行得先過癮啊嘛！啱靚咪買多啲啦係嘛？蘿蔔個半，我哋之前喺龍津路市場最平啦，我都講緊係8毫，大多數都係1蚊至個2，個半都唔算好離譜㗎。再嚟呢邊就豬肉，我哋咧諗住今晚買啲白菜翻去煲湯嘅。之前咧早幾日買嗰啲骨全部食鬼晒啦已經，都 OK 靚，但係未睇到價錢。老細呢邊喺度燒緊隻豬腳。呢啲黑毛土豬係土骨特㗎。黑毛土豬。個筒骨28，呢個扇骨就38。呢邊係牛肉啦，暫時睇上去咧，肉檔唔算太多價錢唔算好平，但係咧就品質似乎幾好，但係菜檔就真係 OK 嘅。煲湯煲啱先嗰啲白菜可以啊。都要30蚊。又有肉又有骨，幾好啊！又買咗袋豬骨啦，18個9，咁OK 啦。今晚又有豬骨。咁最後咧，我哋就決定再過對面西環美食品美食店買啲斬料嘅咧，就係前面呢度斬料檔斬啲料，中午有啲好嘢食㗎嘛。有啲咩靚嘢？35蚊半隻豉油雞，就本州特價，仲有明爐燒鴨就22個8銀錢斤。呢啲就係本州特價啦，係雞翼好過啦。我最中意佢哋啲雞翼同埋燒排骨，燒排骨之前食過算，試下燒鴨都好係嘛？係喎，咁係早幾日先食過雞翼咧。嗰啲叉燒幾好喎，不過好似雞翼仲好喎。好，第1米以
唉，真係難揀啊！通常去斬料檔雞翼啊，雞翼留翻到今晚都好食啊嘛，係嘛？啊唔斬啊！斬！唔使啦，求其斬開啊，一開二咁啊上次就下算。好。 6隻雞翼一開二喎。咁快咧，我哋又斬齊料啦，使咗差唔多39蚊，5隻雞翼一開二咧，就喺呢度啊，留翻今晚慢慢嘆啦喂。好，咁我哋又完成個咁愉快嘅早上啦，又飲咗餐靚茶。不過靚茶唔重要，重要嘅咧係我睇到咁多古樹，然之後咧知道啊，終於可以喺迎賓館坐巴士去香港啦。咁啊點解有觀眾又會問啊？喂，你嚟迎賓館坐其實唔係嘅，因為咧佢哋中旅係同一個集團喺我哋屋企附近咧花園酒店啊都係中旅嘅啫。喂，呢度中旅開得，我屋企附近嗰個中旅都開得㗎啫嘛，係咪先？咁啊民族係有用嘅。好，咁啊今日影片亦都到此為止啦，我哋亦都係時候返屋企，約定各位觀眾，下集見，拜拜。